Gina，我哋成日貨倉咧咪好多起重裝置嘅，咁譬如嗰啲吊索上面有張 label，有咩用㗎？嗱，鏈條吊索同埋起重裝置每6個月都要做 LALG Form 7嘅檢測嘅，如果冇證書唔用得，好危險㗎。哎呀，咁麻煩，咁但係我哋咁多裝置喎。唔緊要啦，可以揾防火易嘅，佢哋有起重裝置嘅檢測同埋證書簽發套餐，Form 3至Form 7都搞得掂，都係800蚊起，網上落單仲有優惠㗎。咁啊抵喎！之後所有我都揾晒採購部同事去防火易搞掂晒。起重裝置安全不可忽視，防火易提供專業檢測同埋證書服務，合規慳錢，立即上網店查詢啦！即刻上 www.firexfire.com 選購合適你嘅產品，防火易，保護家庭話咁易。